Hello YouTube，咁啦，我哋係蘋果綠茶啦，一個係新嘅朝頭早啊。咁我哋今日玩咩咧？我哋就係唔會玩住正常版嗰個 Minecraft，我哋撳圖嘅玩，睇下其他人嘅世界啊。係啦，咁啦我咧入其他人嘅世界咧，好已經有89個粉絲啦。冇4月天冇 Rest VS Plus 咁啊，我哋咧就冇法咯，都冇乜人玩嘅 Minecraft。我哋咪有玩翻一個團戰啦，咁我哋拍1粒鐘嘅，我哋會多數跳嘅。咁咧又多咗呢個新遊戲，咁我睇下有咩嚟㗎先。我哋係殺手嚟噶嘛，2人一組啦。係咯，咁咧呢個新玩嘅我都唔知點玩嘅。咯，咁咧我係蘋果綠茶蟻啊，請訂閱我啊。2條片啦吓。我見到女仔 skin 啦。好咯。咁咧，佢哋咧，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咧入緊世界嘅。等啦，cut 咗佢。我哋翻到嚟啦，我哋又拍片啦。咁啦，咧就唔想守下規矩咯，我唔中意着咁夾嘅，我中意着夾嘅。公咯，加啲字。咁嚟買啲。哦，一個人一個箱㗎。咁啦，我哋就着翻甲先啦。就唔知咩意思啦。我係咩組啊？我哋都唔知呢個世界玩乜嘅。咁啊，我哋咧就覺得係一個 PVP 世界。我哋就出去睇下。我明白啊，我明白係點玩我玩過㗎啦。但係不過唔係咯，我睇人玩過就未玩過㗎。守住自己個。我頂 ？What？ 死咗啦！咁快嘅？攻幾有攻喎！咁快咧？咁快死咗。我哋出去拆嘢。希望
有個傻隊嘢已經攻咗出去啦。係咯。唔知咩咁。係咯。我哋咧就而家咧就玩緊呢個新遊戲啦。是但講住咩事？係咯，咁咧佢就咁咧，佢咧呢條友咧就話佢幫我買埋燈膽，搞乜啫你？嘥你個頭啊！揾人快啲懟冧佢！懟啊！懟冧佢！懟冧啊俾人！懟冧！哎呀，我個成爽嗰綠茶嗌！啊！隔嗰個阿哥好煩啊！懟冧！我懟冧你又！懟冧蘋果綠茶味！懟你啊！蘋果！我懟你！係啦，我哋而家好危險，我哋翻去補下血先。哇 ！Yes！ 好嘢，快啲 ！What？ 佢有保護我，有保護我。我哋咧話咁快咧就喺度你廢柴燒起。誒！又嚟一鋪啦！係啦，我哋今次隊啊，敵隊。點解你哋成班人搞錯？唔係啊！我連同你一樣，而家死成出車㗎你！我哋咧而家肯定就係出車嘅，肯定啦！等等，唔好淨係打人㗎！我收聲啦！嗱，你睇佢一個表妹，好實啊！衝住後門。原來他好愛我，原來我坐後備，原來相愛並非講求那一科，那是。我哋而家攻過去啦，又玩高，我哋就好開心咁樣跌咗落街啦。好嘢！我哋就要快啲衝過去，懟冧佢個敵方，懟冧佢。係啦，我哋咧話咁快跌多咗一次落街啦。咁咧呢條片到呢度啦，呢度好簡易嘅一個遊戲係咩嚟嘅？咁咧我唔知，我本來想同人玩嘅，但係不過咧我見到我哋玩埋鋪殺佢，唔係呢個啦係嘛？對啦佢，哎呀，搞錯啊！係啦，咁咧我哋咧呢條片到此為止啦，拜拜。係咯，我哋又翻嚟啦，我哋繼續玩啦。搞錯啊！冇衝過去整喎。我唔會執多啲甲啊，以免我哋陣間又死咗，又要翻嚟過嘢。就可以除線。我哋就喺度，依家係咪可以出到去嘅？射佢哋上面喎。哎呀！唔知依家咁雜嘅無端端。卡咗機喎！卡咗機啊！救命啊！冇得玩。